Hello。好，首先咧，大家睇我哋嘅影片咧，應該已經到咗新年㗎啦。我哋喺呢度咧，祝大家新年快樂，馬到功成，最緊要身體健康啊！係，我哋今日嚟到香港第4大島南丫島。今日咧，我哋會去。我知一定係唔係食海鮮啦，出名嗰啲嘢又俾人介紹晒啦，咁即係入到嚟都係食風㗎啦噃。係你唔識㗎啦，食親海鮮嗰啲就 miss 咗好嘢㗎嘛。所以今日咧，趁個島靜英英，今日係星期1，我哋就帶大家咧去食一啲真隱世同埋真南丫島嘅美食啦。咁我哋快啲 Let's go 啦！今日咧我哋咧落船嘅地方咧就係榕樹灣嘅，咁我哋就冇搭去索罟灣啦。咁而家入到嚟咧，我哋大約坐咗25分鐘嘅船程啊。咁 Google 都幾準。索罟灣咧其實就會比較靜嘅，而榕樹灣咧就比較多嗰啲唔同特色嘅鋪頭啦，或者係西餐廳嘅。咁所以佢哋兩邊嘅碼頭咧就要因應翻你哋自己想去嗰間餐廳，想食啲乜嘢餐廳而定喺邊個碼頭落啦。我哋咧話咁快咧就嚟到菜記啦，佢動咗個牌出嚟，應該係有開嘅。菜記係榕樹灣屹立多年嘅老字號，由蔡氏一家經營。佢見證咗南丫島由漁村變為華洋雜處嘅社區。以前喺南丫島咧未有咁多西餐嘅時候咧，街坊收工都會嚟呢度醫肚㗎。佢唔係賣精緻嘅點心，而係賣大大碟夠抵食、夠鑊氣嘅平民美食，少少幾十蚊就已經可以食得飽㗎啦。我終於開餐啦！你啲筷子都立亂我㗎。我哋咧就嗌咗個豆腐花熱嘅，食豆腐花梗係要落黃糖啦。跟住另外咧就嗌咗個韭菜餃，呢度名物嚟嘅，菜記韭菜餃，仲有煎釀豆腐啦。跟住另外咧仲叫咗個牛筋冷麵，開始食啦！我試咗個韭菜餃先。我都要試下韭菜餃。好怪到啊！佢係好多汁喎，佢啲肉汁咧啲晒出嚟。哇！佢個辣椒油咧好有層次喎。同埋咧，佢好多蒜蓉。呢個韭菜餃呢個韭菜咪好重啦。係啊。個肉味就係喎，我哋唔記得咗，仲嗌咗個雞翼。首先個韭菜餃咧個韭菜係好重啦，個肉咧就相對少咗少少。佢肉汁咧係夠嘅，而韭菜嗰個香味同埋份量都係非常好嘅。佢個煎釀豆腐咧，雖然咧就唔係好多魚肉嘅，你見到好薄啦，薄薄一塊。但係如果你想食到好厚嘅魚肉咧，佢就唔係。呢度咧食嘢入邊有翻風味，一度食一度有啲機車嘅聲音。唔係隔離。唔知係咪因為我嘅錯覺咧，定係因為上次我哋去坪洲咧咩都冇嘢食，我覺得南丫島嘅嘢食好食啲。我覺得南丫島嘅嘢食係香啲咯。好似啱胃口啲咯，不過唔係嘅，因為上次太痛我。因為口味係個人嘅，我覺得。不過牛筋好大條喎，你頭先一下食咗。真係好腍嘅，我係好中意個牛筋係超腍啦，同埋個好入味。不過我嫌佢個麵腍咗啲。我都覺得佢個麵好似煮耐咗。如果個麵咧爽啲就好啲。我試埋佢個煎雞翼先。啲人話咧，佢個煎雞翼都要嚟食下。佢個煎雞翼咧係液得夠味嘅，而且佢係外邊脆，入邊仲有汁咁樣嘅，都幾好食。豆腐花好食，我係中意有黃糖嘅，我係黃糖派。我知道有人係糖水派，但係我係黃糖派。糖水派。唔怕佢有糖水嘅，佢個糖水咧係有薑汁喺入邊㗎，好香啊！因為我哋今日咧入到嚟咧係17度啦，今晚得12度，所以咧呢一碗豆腐花咧係我哋必需品啊！今日唔好食喎，佢係有豆味之餘，薑汁同埋糖都 balance 得好好，佢唔會太甜，亦都唔會話好滑。因為我知道咧豆腐花太滑咧，其實佢個豆咧個濃度係會相對比較低嘅。咁但係我覺得佢呢個係真係即係非常拿捏得非常好。食飽飽啦，而家暖粒粒，我哋就可以去買手信啦。喺邊度買手信啊？我哋咧行翻出去，頭先我哋經過嘅咧就係一個叫做金卷食品。咁佢除咗有鳳凰卷啦、肉鬆卷之外咧，佢仲會有埋醬料啦，同埋唔同嘅粉啊，包括大地魚粉啦、蝦粉嗰啲都有得買。南丫島又係買呢啲手信，長洲又係買呢啲粉嘅手信嘅喎。係啊，不過大部分咧佢哋都係自己整嘅，而呢一間咧係南丫島先有嘅一個獨有嘅手信嚟嘅。
其實仲有一間利寶記，都係賣醬料啊，或者係大地魚粉啊嗰啲，都做咗30年㗎啦。你知唔知咧？原來南丫島咧係香港第4大嘅島啦，然後全香港喺香港境內係有236個島㗎。想買一個辣椒油，好唔該。香唔香啊？好香啊！呢個有花椒味咯，未試過啊，但我諗住未試過已經諗住買啦。呢個係椒鹽白飯魚啦，係咁嘅。可以咧。點啊？呢一個椒鹽白飯魚。以前咧淨係食開嫲嫲蒸嗰啲咧，蒸飯嗰啲，脆到不得了。我冇諗住俾你食啊！點到啊？呢個椒鹽蝦皮櫻花蝦，好，個蝦皮都好香啊！但我中意食白飯魚多啲喎。你睇下佢有呢個香辣蝦乾啊！呢隻咧就好唔脆。嚟買呢得翻一一個盒啫喎，呢個啊！鳳凰卷。呢個肉鬆鳳凰卷其實咧佢會有椰絲嘅，但係咧我自己中意食肉鬆，所以咧我會買呢一個。出名啲，係咩？鬆好食嘅。但係咪得翻一盒咋？Last one。頭先我聞過佢個麻辣都好香嘅，有花椒味。但係咧，我諗住食嗰個蘿蔔糕啊，點蘿蔔糕嚟緊新年咧，或者點燒賣嗰啲，呢個應該幾好食。呢個係蒜蓉辣椒蝦米。揸機車嗰啲人嘅技術真係好高超，左穿右插。我想講喺南丫島咧，你真係千祈唔好掛住望手機啊，因為咧即係幾秒咧，或者幾十秒咧，就已經有一架機車會係行過㗎。係啊，撞死你都未知。我哋次次出去拍嘢咧，嘟嘟咧就會一路行咧，跟住就會一路拱我。我驚你撞親啊嘛，我保護你啊嘛，就喺度話我啦。嗱，前面有車啊，前面有車啊，前面有車啊！打緊陣，哇！係南丫島就有咁嘅感覺啊！牛腩咁大嘅車都睇唔到，咁我真係慢咗啦。咪話唔會帶大家去食一啲平時遊客會食嘅嘢嘅，好彩咋！你睇下阿婆豆腐花今日係唔開嘅，因為今日禮拜一啊嘛。係，但係點解我哋成日都星期一、二咧去探索呢個香港咧？因為星期六日真係太多人，同埋太多遊客啦，拍唔到一啲正常即係平民少少嘅畫面俾大家睇。你係咪去係呢一度啊？係呢一度啊，係呢一度啊，係呢一度，係呢一度。我哋嚟到呢個南丫島最大嘅風車，風是如何形成的？自己睇啦。南丫島呢個風采發電站呢，係香港首個風力發電站。風車係由港燈興建嘅，喺2006年2月就落成㗎啦。佢每年呢可以生產89至到100萬度電力，而風車嘅塔底呢仲顯示佢實際嘅風速，即時產生嘅電量。而全香港淨係得呢一個位係有呢個風車發電站咋。呢個係呢個係好出名嘅洪聖爺灣，佢有咩㗎？佢有冇開，都係冇開。間 Herballand 咧就係冇開嘅，但係點解我都要影俾大家睇呢？因為其實佢嘅位置咧，好多人都話好難揾，其實就喺聖雄爺泳灘呢個洗手間呢個位置。轉過嚟呢，呢度就會有個隱世嘅香草園啦。咁佢係全港咧唯一一間嘅香草園嚟嘅。
咁但係佢係星期六日先開啦。如果中意茶療或者中意 herbs 嘅話咧，都可以入去打一個卡同埋放鬆下身心嘅。咁呢間 Corner 84咧，其實就係買麵包噶啦，同埋買唔同嘅一啲特色嘅手做嘅一啲蛋糕同埋麵包。咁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嚟到嘅時候咧，已經太晏啦，佢成條街咧得翻佢一間開啦，佢嘅麵包都賣晒，咁就得翻啲brownies 啦、muffin 啦，同埋曲奇餅都仲有，所以我哋就入咗嚟坐一陣先，咁就係當係一個 pre-dinner 啦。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普通 brownies 啦，一個果仁 brownies， 仲有一個牛奶朱古力曲奇餅。個果仁咧就係喺表面嘅啫，佢唔會好甜嘅，佢中間咧亦都唔會話好乾嘅，但係又會有啲 chewy 嘅感覺。我哋嗌一杯港式奶茶。我覺得佢個茶膽唔算係香港港式嘅茶膽咯，反而係珍珠奶茶嗰種嘅味道。我覺得呢一個咧係綿啲、creamy 啲嘅個朱古力。呢個咧？呢個係硬啲嘅，個面好似有啲蛋糕嘅。呢個好好味喎！呢個頭先我望佢個樣樣樣衰衰咧，以為唔好食㗎。就係樣樣衰衰嘅嘢食先係最好食啦。佢 brownies 都好食，但係我自己中意食呢個曲奇餅嘅 texture， 無論 texture 同埋味道，佢都配合得好好。好啦，嚟到最後一站咧，我哋就食身後嘅呢一間印尼嘅餐廳啦。咁呢間印尼餐廳咧都係印尼姐姐去主理嘅。咁佢呢一間印尼餐廳咧係煮翻最正宗嘅印尼家鄉菜。南丫島咧其實都住咗好多唔少嘅外籍人士，所以咧由呢個當地人煮翻當地嘅味道咧就係最值得支持噶啦。因為咧我見 OpenRice 咧佢係寫住呢一間係新嘅餐廳啦，咁但係 Google 咧我發現佢都已經有唔少人幫襯過，而佢嘅 review 咧亦都係相繼比起印度嘅餐廳啦，即係 Spicy Island 啦，同埋另外對面嗰間西班牙嘅餐廳咧係高得多，即係個分數係仲要高得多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試下究竟睇下好唔好食啦。咁我今日咧已經心入邊咧已經有幾樣嘢係想嗌㗎啦。首先咧一定要嗌佢一個叫雜菜啦，咁佢就叫咖多咖多，咁就係一個類似花生醬撈埋一齊嘅一啲雜菜嘅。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叫做雞湯啦，叫素多亞音。咁嗰個咧都係我喺印尼食過，我覺得好食嘅。咁所以我就想今日嚟試下啦。咁咧而家咧佢就俾咗一個暖嘅叫做炸烏嘅一個嘢飲啦。咁呢個嘢飲咧其實咧就係已經1300年歷史㗎啦。佢哋印尼人咧都會係經常性飲呢一個作為對抗病菌嘅。本身佢就話有凍嘅，咁我哋因為今日都比較凍，咁佢就話有熱嘅版本啦，所以就會一個 bottle 咧就等於2杯㗎啦。咁佢一杯咧大概都有呢個手機咁大嘅。佢飲落去咧係好重薑味同埋黃薑粉嘅一個好似酸梅湯咁嘅嘢，但係佢飲落係酸酸地嘅，但係佢後尾會有個薑嘅 punch 位喺度，我覺得幾好飲。如果大家係譬如唔舒服啊或者咩嘅話咧，嚟呢度飲都好。咁呢個咧就係rendang啦，咁佢入邊咧就係又會有辣嘅牛肉嘅，你可以咧幻想成為咧佢係一個比較辣少少嘅燜牛辣條咁嘅嘢啦。因為咧佢係比較辣嘅，如果你哋食唔到辣嘅話咧，就建議你哋應該唔好嗌呢碟餸，因為呢碟餸咧應該係淡仔嘅小辣，同埋係好入味，啲香料入晒落個牛腩度。同埋咧，佢個飯咧，因為有椰漿嘅調味咧，融和得好好。咁呢個就係咖多咖多，佢就會有咧唔同嘅蔬菜嘅。咁烚咗之後咧，咁加埋呢個花生醬淋落去撈埋一齊食嘅一個蔬菜嚟嘅。呢個係咪叫撈起咧？即係香港人哋咧開張定還是新年咧撈起都好似咁樣。好，我哋都撈起啦。老實地説咧，佢個味道咧同印尼咧係差唔多嘅，但係佢印尼嘅醬汁咧係會再多好多，即係你見到咧而家咧係冇乜醬汁噶啦已經。
印尼嗰啲咧係真係醬多過菜嘅，係會漿住晒。但係大家而家見到啦，依然都仲見到有菜啦，啲醬都唔係好多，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係未還原到家嘅，有少少失望嘅，因為個醬汁咧，我覺得就唔係好夠啦，同埋花生醬可以再多啲啦，同埋我覺得都唔係好夠辣，因為佢係偏鹹少少嘅。呢個咧就係素多亞音，咁佢就會入邊咧會有雞啦，咁佢雞係雞絲嚟嘅，咁佢個湯咧係會用雞煮啦，所以你會見到黃黃地啦，咁然後咧佢會有埋呢個類似粉絲咁嘅嘢，咁佢食落咧會清淡，但係又會夠味嘅一個湯麵嚟嘅。如何啊個湯麵？我覺得幾好食。如果要我形容咧，佢係有啲似咧。白切雞加薑蓉嘅湯麵咯，如果你要我咁樣形容，個麵質比較爽啊，同埋咧佢一啲都唔滯，同埋唔濃烈㗎，即係完全唔會膩口，因為佢加少少青檸，我諗你知咗啲。但係如果你唔加青檸咧，你就真係似食緊一個白切雞加薑蓉嘅湯麵咯，所以其實佢嘅精髓咧係個青檸嗰度嘅。好，我哋食完呢一間叫 Manani， 係咪 Manani Restaurant？ 係啊。咁然之後咧，我就覺得成個餐入邊咧最 impressive 就係個牛啦，同埋咧我幾中意咧佢嗰杯飲品嘅。佢嗰杯正嘢嚟㗎，如果你哋入嚟咧，係咪叫炸烏？係啦，炸烏。如果你哋入嚟咧，凍凍地咧都可以飲熱嘅炸烏。係啦，咁咧原來佢同我哋講咧，喺星期一咧佢哋淨係開6點至9點半啦，即係開2個半鐘嘅。咁但係星期2至日咧就開耐啲啦，星期6日咧就應該係開全日嘅。咁星期6日就好多人嚟啦，咁所以平時今日咧就比較少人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都係 WhatsApp 咗俾佢啦，然後就話想問今晚有冇得訂台啊咁樣。咁佢就有同我哋講，如果唔係咧，我諗星期一就比較容易我們訂嘅。我哋話咁快又嚟翻中環啦噃。冇錯，我哋翻到嚟中環碼頭啦。今日咧喺南丫島咧過咗一日，好開心啊！因為今次嘅南丫島之旅咧係不一樣嘅南丫島之旅啊！同埋今次咧同上次平洲唔同，我哋所有想去嘅餐廳咧都有開門嘅。係啊，如果你哋未睇平洲嘅條片，可以撳翻 somewhere 啦。係啦，咁同埋我自己嘅 comment 咧就係關於今日嘅南丫島，真係遇到好多嘢好有人情味嘅小店，佢哋都大家互相幫助啦，守望相助。同埋咧，我覺得南丫島嘅人情味咧係比其他島咧係濃啲嘅，係啊濃厚啲嘅，同埋佢哋係啦，同埋唔知係我嘅錯覺定係咩咧？啲嘢食咧好似淡味少少，但係又會夠味嘅喎，而且係啱我口味嘅。咁當然啦，口味呢啲係好個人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南丫島相繼長洲啊、平洲嗰啲咧，我自己中意南丫島嘅嘢食多啲嘅。我都係，我覺得南丫島咧嘅環境啦係舒服啲啦，同埋有啲人氣啊。有機車嘛？係啊，同埋有人氣，同埋啲機車咧真係你唔可以戴耳機啦喺南丫島嗰度，因為你應該聽唔到啲機車聲嘅。係啊。咁同埋我覺得南丫島嘅風景啦都好靚啦。咁今次好可惜就係咧航拍機去唔到咁遠，可以拍晒成個島俾大家睇，因為南丫島始終都係第4大島啊。係始終太大啦。但我哋今日都去咗好多地方啦，同埋都叫做拍到大部分好靚嘅 shot 俾大家睇啦。By the way， 我想講咧，南丫島係冇超級市場㗎，原來入邊咧有好多嘅雜貨店啦，同埋自己經營嘅一啲嘅鋪頭咧，去為大家呢一個南丫島嘅居民咧就 provide 日常嘅所需。點幾咧開始慢慢有好多人咧就喺出面翻工咧搭船入嚟翻屋企啊，所以咧我覺得係本身朝頭早嘅平日啦，咁就冇乜人嘅。咁但係咧，去到夜晚6點零7點鐘咧，就慢慢啲人咧就陸陸續續咧就出現翻，成個南丫島嘅人氣咧都比較多。係咯，即係南丫島俾我嘅感覺咧有日同夜嘅，即係朝早咧就會有朝早嘅味啦咁樣，但係夜晚咧係會有好似佢哋自己南丫島嘅居民嘅夜晚咁樣生活節奏咁喎。係啊，冇錯。咁所以咧嚟緊我哋會繼續探索咧香港一啲 hidden 嘅地方啦，同埋一啲大家未必認識嘅一啲嘅地道嘅餐廳嘅，或者去過，但係我哋會介紹一啲與別不同，亦都唔係旅客會去嘅地方。係啦，咁如果想支持我哋嘅話咧，記得去 comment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你哋每一個 like 同埋每一個 view 咧，都係對我哋最大嘅鼓舞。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下次見。